阿媽，今日食咩早餐啊？蒸個高端快手早餐蝦餃，有幾高啲啊？比大酒樓仲高端，仲好食。豪氣喎！滾水直接上鍋蒸，你阿媽好似仲係硬嘅，未解凍㗎？唔使解凍㗎，就咁直接蒸㗎。啊，蒸10分鐘就有得食，你話快唔快手？快！開蓋，誒，兩層喎，專業喎！哇，好似好靚咁嘅。咦，阿媽，一隻好似比其他嗰啲大好多喎。大號版嚟㗎，每一個35克。哇，得食啊！阿媽，你啲蝦餃真係皮薄又透晒明喎。唔係點叫超越大酒店嘅品質，啲餡啊仲靚啊！呢隻嚟睇下。好嘅，入邊有2隻班節蝦，仲有筍同豬肉，口感好靚㗎。哇，完整嘅班節蝦，真係5星級大酒店嘅品質先有喎，好靚啊！呢嚿餡啲皮都好薄好煙韌嘅，睇下。係喎，哇正啊！真係比一般嘅蝦餃都要大隻啊！底部透晒明，好似水晶咁樣。哇，好正啊！蝦肉真係完全睇得見㗎，真係高端啊！嚇，會唔會價格都好高端㗎？唔會，品質高端，價格實惠，而且係零添加嘅。食得放心，唔使去酒店排隊啊！